大家好，我係澳姐。之前咧咪講緊啲醫生有冇醫德啦，咁我又想講下，繼續講我啲經歷咯。嗱，我好細個咧就已經睇婦科醫生嘅，因為咧啲月經嚟啊好早啊，哇嗰陣時仲我阿爺以為我，哇點解咁早嚟月經啊11歲啊，會唔會係出血啊，有啲咩事啊？所以好早就睇婦科醫生。咁我而家睇個婦科醫生呢，佢都仲幫我睇緊，但佢已經係年屆退休，只不過佢真係好有醫德咯。佢除咗有醫德呢，我亦都好尊重佢。佢對佢啲病人呢，全部都好專業啦，包括佢兩個姑娘跟咗佢咁耐，全部啲姑娘都可以退休噶啦。就係點解啊？因為佢覺得，唉，我做到咪做咯。咁而家佢當然咧，應該就唔接新症噶啦，佢只係會接翻啲舊嘅 patient，同埋一個禮拜都可能做3日啦，3、2日咁。咁我覺得真係好珍惜有呢啲咁嘅醫生咯。我睇咗咁多年咯。我而家本身係有啲疾病啦，子宮。咁如果呢個醫生退咗休之後，我係應該去揾邊啲醫生去幫我呢？咁我係要長期睇住，但係我相信呢，我去到一個新醫生嗰度睇呢，佢會，哇你好嚴重喎，應該要做手術喎。因為我已經問得好清楚，我而家睇嗰個醫生啦。咁我已經係早幾年已經成日講咯，哇你退咗休我都唔知點算咯。佢話你唔好理佢啦，你當佢係物咁樣啦，就唔好特別去搞佢啦。但係如果新嗰啲醫生，你會唔會咁聽？等間話變異啊，有危險啊，咁啊好大風險㗎，你自己選擇做唔做啦？你一個人要開得幾多次刀呢？即係如果你係真係有事，你先係會去做㗎嘛。但係唔係㗎喎，好多醫生就會同你講，哇你而家咁樣嘅情況唔得㗎咯喎，你一定要做喎。但係我相信嗰個醫生已經如果係退咗休嘅，咁我應該點呢？可能睇第二個、第三個。喺香港呢就好鍾意呢，就會睇，即係問睇多幾個醫生呢，攞第二嘅同埋第三嘅意見㗎嘛。嗱，都係嗰句啦，你有保險有錢嘅睇幾多個都冇問題。你最終係揀信唔信啫嘛。如果冇錢嘅，你排政府嘅。咁政府咧就即係資源有限啦。咁如果佢叫得你做手術嘅，你都可以考慮做嘅，因為佢都冇資源啊，佢唔得閒俾個期你去話要做手術，咁你當然要做啦。但係如果佢話唔使嘅，咁你真係唔使咯。你喺政府嗰度做呢，你係唔可以好正規咁樣排隊，除非你好危急咯。即係你本身係睇開佢嘅，咁佢發現到你有啲咩問題好危急，咁啊真係可以排到。所以你個人呢，永遠都係嘅。你如果就係淨係私家嘅，私家都唔係代表好好㗎，因為呢，私家呢，佢真係會幫你做好多嘢，佢就唔及政府啦。政府係一個團隊啦，咁如果佢一個團隊呢，你呢度有事，連帶性另外一個位置有事呢，佢會即係息息相關咁樣幫你，真係一個配套咁樣去做晒。但係如果你喺私家嗰度呢，佢不停咁樣轉介你。即係去呢度又去嗰度，即係譬如我睇婦科啦，咁啊唔得喎，又要睇埋個乳房啦。咁佢乳房咧又要睇另外啲外科嘅喎。我初初都唔知㗎，我以為婦科係會睇埋，因為佢會幫你檢查嘅，但係佢唔會專責去睇埋你上邊，佢只會睇你下邊。上邊咧又會即係叫你出去啊，去睇第二個啊，咁都啱嘅，因為人好複雜噶嘛，咁唔會話全部都睇晒噶嘛。但係我覺得即係我哋睇以前啦，我而家都已經上咗年紀啦，我哋睇嗰啲醫生咧已經係好叻啦，因為佢咧一睇咧就會知道你有啲咩事，你就應該去邊度咯。但係而家我成日講嗰啲新生代，唔係話啲新生代唔好，因為個年代已經係變化咗啦，咁佢哋嘅處理方式唔同啦。但係佢哋最慘就係冇嗰個心咯。一唔關事嘅，你走啦，你去邊度啦？唔關我哋事啊。嗱，我最發現咧。
最最嚴重咧，嗱而家講緊醫生啦，咁牙醫先最誇張。我自己本身咧睇開一個牙醫咧，佢好好嘅，又係即係一直都係幫我睇啦。我以前細個嗰時咧，唔知啱啱出嚟做嘢，我隻門牙咧係無端端裂開咗。嗰陣時都唔識話要杜牙根嗰啲嘢，我淨係知道我嗰個年代喎，諗下啱啱出嚟做嘢，廿零歲嗰陣時，咁而家都50幾歲啦。咁啊嗱，你諗下啦，嗰陣時佢都收我咧成4000蚊喎。嗰陣時嘅年代4000蚊好多，但係我從來都唔知道自己隻門牙係杜咗牙根嘅。咁我一直咧到即係睇而家。之前都有遇到啲唔好嘅醫生啊，就亂咁剝咗隻牙，咁啊直至到我遇咗一個牙醫，嗰個牙醫真係好好，幫我處理啲牙啦。咁佢最尾咧，我隻門牙咧都開始再裂啦，我真係好幸運啊！原來我隻牙咧之前杜咗牙根咧，嗰個醫生冇幫我戴牙套，但係隻牙咧一樣都可以捱咗幾十年啦。但係捱到幾十年之後咧，當我40幾歲嗰陣時頂唔順喎，佢又裂喎。咁我自己睇開嗰個醫生啦，佢姓鄺啦。咁個鄺醫生咧就話你補翻佢得噶啦，佢真係幫我補到。但係咧過咗1個禮拜都裂開，咁再裂開咧，咁我就問鄺醫生點算啊？佢又裂開喎，係咪要做個牙套？嗰陣時佢都話唔使噶，因為佢係覺得如果做個牙套嘅，佢又覺得我即係冇錢啊，即係幫我盡量慳嘅。咁佢真係再幫我補咗，咁再補咗咧，我再隔一年再去揾佢咧，我隻牙冇事嘅，到又過咗10幾年都冇事啦，即係我哋50幾歲啊嘛。咁咧佢點知佢咧即係早幾年咧就移民啦，佢移民咗，咁佢退咗休啦，咁我點算啊？因為咧我就出去揾另外個醫生咧去幫我檢查，就係嗰啲新生代醫生啦。佢嗰陣時幫我洗牙咧，直情咧，佢話：哇，你呢隻牙好有危險喎！同埋你隻大牙又有個牙套喎，我幫你洗牙，盡量即係留意下。其實佢幫我洗個牙，因為咧佢而家新生代嗰啲醫生咧，牙醫啊，咁啊入去咧係咬個膠啊，幫你傳咩 3D 咁樣照，睇下邊隻牙有事啊嘛。咁佢幫你照完咧就顯示嗰啲黑色個位咧，佢完全唔敢搞，唔敢搞都唔緊要，佢仲要咧拎大個相機嚟影我個口腔喎，即係話俾我聽你依度點依度點。我嗰陣時嘅感覺係好赤裸咯，佢淨係識講啦，因為全部會同我直述咁樣啦。咁好啦，我洗牙啦，咁洗牙。完全咧，我拍牙咧，唔知佢有冇洗過，因為佢好似好驚咁樣，好驚整到我啲牙，或者可能整下咧，我隻門牙甩鬼咗啦。咁我之後就好驚啦，咁我打翻去我以前嗰個醫生啊，同個姑娘講，我話有冇其他醫生可以幫到我啊？我隻門牙咁樣。咁我未打之前咧，我都有個朋友介紹咗我去另外一個牙醫，佢都屬於新生代。再年長少少啦，30零歲嗰啲啦，咁我都有去嗰度睇咗先嘅。咁我就係睇補牙啦，就睇下佢補牙，問下佢意見啦。佢又幫我補翻啲牙啦，哇！真係收費貴到抽筋啊！只係近門牙同埋虎齒咧，佢就會收我好貴啊！我真係極度後悔咯。又話即係困難啲，因為佢手勢唔好咯，所以咪用時間耐啲，係佢嘅問題啊嘛，就唔係因為個 patient 嘅問題。咁都冇講幾多錢啊！總言之，去完咧都係火滾，因為我問佢隻門牙點搞啊？冇啊！佢仲冇答我添，跟住出嚟俾錢咧，我就個姑娘同我講，醫生咧叫你留意下個門牙點啦，因為嗰隻牙齒咧都死咗嘅，因為杜咗牙根啊嘛，睇下你哋點搞，但係點搞啊？我話問翻佢，咁醫生有冇話點搞？咁醫生冇話，咁我已經咧 blacklist 咗呢個牙醫啊，我都唔敢再去揾佢，我真係好驚啦。咁最終咧都係翻去自己舊嗰個醫生嗰度咧，因為佢有其他團隊嘅醫生，就揾到一個好資深嘅醫生幫我咯。咁佢幫我做咗個牙套，我門牙只係收咗8000蚊咋。但係咧，我已經去咗5次，佢幫我做得好好，完全好似咧一個重新嘅牙齒咁。但係而家呢個醫生都將會退休啦，所以好嘅牙醫
甚至乎醫生，全部咧都退落嚟啦，剩翻嗰啲層次嗰啲咧，嚟緊上嗰啲咧，又追唔趕唔到以前嗰啲醫生，所以冇啊，即係唯有即係祈求自己咧碰着一個好醫生或者好牙醫咯。提提大家 Channel 65已經開通咗頻道會員功能，每個月5蚊，你就可以擁有 Channel 65會員專屬徽章同埋4款炎明熹 emoji，歡迎大家加入 Channel 65成為會員。好啦，今集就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